開個鋪頭價錢真係 OK 喎，沙田我一定要過嚟望下。今晚我試咗先，我今晚打埋邊爐再話俾大家聽。沙田見到開咗間新鋪，過嚟望下先，八卦下。喂，佢個價都幾抵嘅喎，你唔好講，60蚊啫喎。打邊爐喎，真係啲全部都係可以打邊爐噶嘛，唔貴喎又。呢個真係平。唔貴喎，真係唔貴喎，唔怪得咁多人啦。係咪今日第一日開張先咁平㗎咋？荔枝呢度真係得，點解？呢樣嘢咧喺街市買要價幾蚊㗎？呢度78蚊啊！一個話之前話好平，我啲去大埔街市買咧，不過唔知係咪同一個 size，一 kg 喎，應該係嘅。真係佢呢個價係 OK 嘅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